我真係估啱咗喎！呢部嘢今日做17個喎。唉，check 咗。我估中咗啦！不過其實正常嘅票啊嘛。係咯。3個或者10個票嘅啫，嗰期。We are going to lamb 呢部嘢好似有太陽能嘅車，通常都有 WiFi， 你睇下有冇 WiFi？ 我記得有。唔一定係唔一定，大多數乜次都有。開啦開啦。front of this bus. There is another 16 and 24 in front of us. I think this is next. 總之搭雞啦，雞好過呢部。雞都好過呢部爛嘢。哦，雞。我寧願錯雞啦，下次。哇！我睇講啲嘢，我睇住16M 漲價。呢條線係19幾年頭嘅服務㗎嘛，我睇住我由2024年開始，佢4個2，跟住4個4，跟住4個6， 4個8，食魚乾，跟住5個2，睇住佢嘅。嚇？我記得之前220係3個8，跟住4個1，跟住4個3，4個6。我可能遲早有一日要睇佢漲價，漲到去10蚊喎呢架車。真係會有一日咧，但係好多車都會漲到10蚊。但係點解我嘅工資冇漲？但係點解我嘅假期冇？唔應該。我就嚟7·1咯喎！係啊！如果7·1嘅話，我哋可以一齊約埋一齊，免費搭巴士搭巴。我哋一定啊！如果今年好似冇7月1號啊，係後面先有。10月1或者7月1咯，我估今年免費，希望咯。哇！我哋如果7·1即係如果我哋搭晒全係 A 線啦，好唔好啊？知我哋搭晒全係 A 線，不過有轉左行。藍田你想飛車就唔好諗啦呢樣嘢，呢樣嘢你唔好諗噶啦。藍田想飛車你呢樣嘢你真係唔好諗啦，你諗都唔好諗啦。你除非你夜晚真係冇人車，係咯，你藍田飛車你真係你諗都唔使諗啦，冇可能，係冇可能嘅呢樣嘢。
哋第一段總站落啊嘛。我觀塘站啊，點解？因為方便。裕民坊站落先方便。你係咪喺呢個入邊食啊？你喺 APM 嗰度食？唔係，我諗住我喺地面過條線，因為我記得係地面有條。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呢個中心啊？我唔知。我點解問我冇？一點鐘啊？嚇？一點鐘啊444。444啊？嗱，我唔跟你。我覺得啱啱嗰個，我覺得你應該半個鐘之內兜翻嚟係 OK 嘅。係咯，OK 啊。我睇下見唔到定唔到。去蘋果店玩下手機先。蘋果店好玩。出緊嚟，但係見唔到應該出緊嚟。搞幾多見到？我喺裕民坊落啊。下次我嚟安排行程咯，今次你安排，下次我嚟安排。喂，睇呢個壞牌你睇一睇，喂你睇01壞牌你睇，呢個。壞壞地你睇個牌。係啊，慢慢嘅。前面點樣？啲前面冇嘢。事。因為其實13M 用轉頭有啲特別喎，13M 好少少咯，因為13M 好少用轉頭。有見過嘅。我好少用磚頭㗎。有見過㗎。其實啲磚頭咧，通常都係我哋行啲 W2啊、W3啊，或者係其他大欖隧道、屯門隧道過海路線。你話團廠算啦。嗯？你不如話團廠先算啦。係啊。啲鑽頭呢啲歐陸嘅鑽頭係咪歐陸㗎？啊？鑽頭歐陸。呢啲歐陸嘅。歐陸嘅。係咯，歐陸咯，點樣歐陸啫？因為富豪都冇歐，唔係我冇嘢啦。富豪講歐，蛋表示乜咁乜？咩？蛋表示話你求其有歐陸蛋。有歐陸蛋㗎，咪嗰部 V6 B201。喺站設有分段收費，喺站係興田。The next stop is 興田。我同你講，我可以預判出下一個站。我可以預判出下一個站，興田下一個站係康逸苑。跟住係南田北。咩銀田北啊？係咯，藍田北。跟住係啟田村，跟住啟田商場、藍田啊，唔係基校中學、藍田站、觀塘法院、觀塘站、裕民坊、觀塘裕民坊巴士總站。你知唔知道藍田站咧會播一啲嘢㗎？我同你講，我提前知道啊。到藍田站會播一啲嘢㗎。我等陣話俾你聽，呢個係16M 嘅規則嚟嘅。佢喺廣播入邊。前往藝港城嘅乘客，請喺此站落車。轉乘啊唔係，梗係唔係呢個啦。唔關呢啲轉乘嘅事咯，總之唔關轉乘嘅事。我第一陣話俾你聽啦，因為我人咗收聲，打爆你再出。你普通話好標準喎，我99分啊，我普通話。唔信。興田站會請條教法得。下一站係。16M 行嘅路咧，我都一清二楚啊！因為我每個禮拜都會至少搭6次，唔係最多搭6次，唔係最多搭7次，最少搭5次。點解？因為我星期六有時要補課，所以我哋要搭6次咯。因為我放學會使嘅。乜兒童？佢計埋來回啊嘛，計埋來回啊嘛計。
香港最多嘅車型站係咩啊？你應該知道啩？巴士。係咯。知唔知點解唔係富豪 B9啊？點解？因為富豪 B9城巴同新巴都好少啊。九巴即係多啦，九巴 B9 800幾架。係咯，城巴佔200幾架㗎，就好似我冇記錯，好似係佔200幾架。新巴更加少啦。搞乜？又落雨，成日落雨，因為天日落下雨，跟住又唔落雨，跟住落下雨又唔落雨。我幫埋呢個巴士配音。配音。你有冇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？訂閱我啦，求下你啦！乜嘅？我訂閱埋你，冇訂閱我哋。唔係下面頭先個。下一站係康日苑 ，The next stop is Honors Court， 下一站是康醫院。3、2、1，3、2。你睇下，我都話3、2、1之後會播開嘅。哇！開始影屎啦又，落晒雨又開始影屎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呢個站咧冇人上車㗎，冇乜人上車，唔係冇人上車，冇乜人上車。翻學嗰陣時多人到爆炸，我同你講。點解？嗱，因為好多人住康逸苑，嗱都話冇人上車。喺16咧，喺站係藍田北，喺站係藍田北。The next stop is 藍田。啊！嚟到我嘅母校啦！我學校就喺呢度咯，隔離綜合大樓隔離，呢個大樓隔離咯，隔離就係我學校。我學校係觀塘 Band 1嚟嘅，你信唔信？真。我等陣上網俾你睇下。唔係10歲上翻中學。10歲中學。小學。我 Band 1啊，真啊，真心。我等陣俾你睇下讀邊。小學有分 Band 1。有啊。全港14咯，係啊，全港14有間學校，終於唔係國際學校。我哋猜得好快喎。算快㗎啦，我有個熟卡仲快啲啦。應該順登。如果熟卡嘅話，飛得仲快。佢仲係萬樓卡嚟，仲要係中意玩廣播、玩牌，乜都玩嘅佢，玩手掣都玩嘅佢。緊係停車紀錄片。下一站係啟田村 ，The next stop is 啟田村，下一站是啟田村。應該。下一站有分啟旺樓。喺啟旺樓死啦！其實啟旺樓即係啟田村，不如叫啟田村好過。
幫手。商場。The next stop is Katy Shopping Centre Shopping Mall。到藍田站會播一個廣播咧，話俾你聽。到咗機考中學我就話俾你聽。支付寶啊！下一站係基校中學。基校中學冇人上車，如果有人上車嘅話，你係狗。基本上冇可能有啊。如果有上車，如果有人上車或者落車嘅話，我食屎。呢個站都唔知有咩用。呢個站冇用添，翻學可能有用，唔係翻學冇用㗎。依家唔係中學。中學嚟㗎。咁依家又唔係中學。係啊，中學。咁依家冇用，叫巴士先教咁細嘅。我都話藍田站咧會播呢個2要落車，請喺到達前提早撳鐘。下一站係藍田站，2要落車，請喺到達前提早撳鐘。我都話啦，我成日坐16M，冇可能唔知道呢樣嘢。呢個唔係司機自己話要播嘅，呢個係本來佢嗰個報站做。青嶼幹線巴士轉乘客前往迪士尼嘅乘客，請於此站轉乘 R8路線。The next stop is 青嶼幹線 BB6，下一站是青嶼幹線轉車站，前往迪士尼嘅乘客請於此站下車。真係好長。而家你頭先嗰下聲，再講。我睇下達唔達到565111，你要唔要影埋？我教你影溪位。咁又會一日45週年嗰個，我順便教埋你啊嘛！你話要我教。我陣間我聽日影城巴士。咦？聽日你唔使翻學咩？唔使。放暑假？唔係，邊有咁早放暑假？你後日都要翻學嘅。係。好啊。城巴42。係咪？40P 啊。40P。
城巴40P，啊！城巴有40P。有啊，你自己上 search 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其實你喺裕民坊行去 APM 好啲啊，講真，你信我啦，信我呢個觀塘人。